Hello， 已經有 fans 喎，真係，女仔都有 fans 喎。好，介紹下你自己先啊，再不厭其煩。好，大家好啊，咁我叫做 Kiki 啦，咁我係今日呢一個 UB 大標活動嘅主持人嚟。今日咧，我哋玩咩咧？係今日咧，好似有個拍賣活動要介紹下俾大家。但係你哋會唔會過分少少冇咗嗰個道德嘅標準咧？你拎啲僆模出嚟拍賣喎。我哋唔係拎啲僆模出嚟拍賣啊！幾時邊度話拎啲僆模出嚟拍賣？今日係僆模飯局嘅必啊嘛。係。嗱喺我哋嘅世界嚟講咧，僆模飯局咧真係可觀而不可褻玩，望下得㗎啦，估下得。嗱，舉個例子啦，估下。玩嘅係嘛？哇！你講到咁白，我都唔知點兜喎。好，你講。好，咁咧就嗱咁樣啦。既然咁公開啊，咁冇所謂啦。咁啊，有好多傳媒好咧，即係都唔介意喎。聽嚟來，僆模飯局係可以公投嘅。係啦，大家講明下係僆模飯局可以公投，我唔代表任何啊。OK。唔會有咩政治立場 ，OK。好。好啦。咁啊，不如好簡單，你講講點樣必法好唔好啊？好，呢個遊戲咧，其實我哋有別於我哋平時玩開嘅拍賣活動咧。平時玩開係點㗎？價高者得㗎嘛。啊，絕對係㗎。今次就唔係啦，今次咧我哋係玩獨特性。咁啊，香港地個個都做埋好似做嘅嘢都係一樣咁。今日我哋唔係啦，我哋做啲特別啲嘅嘢。我哋咧出價係講獨特嘅，獨特得嚟咧要最高喎。咁詳情係點樣嘅咧？你問得好啊，我冇講喎，阿女。咁大鑊，好啦，咁呢個遊戲咧其實係透過一個平台咧，就係我哋 UBIB 呢一個新嶄新性、初啟發性咧，而且係革命性嘅一個拍賣平台。我哋求其講得㗎啦，因為而家啲人咧全部注意晒我哋後邊啊。算。所以話唔俾佢哋企喺後邊咯，係。好，繼續啦。咁我哋咧上個網站上面啦，咁啊首先要買啲 coins 先。係啊，請問喺邊個網站咧？係啊，ubib.com。ubib，咁點串啊？請問 ？U 係嗱，望我心口嘛，望你心口得㗎。係啦，冇錯。U 啦。跟住 B 啦 BID 啦，然之後 I 啦，跟住又係 BID，好簡單 UBIB 你 bid 我又 bid.com。係 OK，冇錯，即係 U 樽賣樽啦，係。冇錯，咁上下啦，係。咁啊去到呢個平台之後咧，買啲 coins，開始 bid 咯喎。bid 啲乜嘢咧？點解咁特別咧？首先8月份我哋有一個震撼性啊，僆模飯局，我哋用慈善性質，佢希望咧將呢一筆錢咧去做一個慈善用途。你咁快講咗啦，我諗住令到人有遐想僆模飯局，哇舐晒嘴嗰種啊嘛。呢排慈善呢個話題興啊嘛，講我先。但係呢排僆模飯局同埋咩？我睇下佢喺咩度先，唔喺度。邊個？咩片都好興喎。有過呢啲嘢啫。係。好，8月份僆模飯局。好。睇下大家用一個最獨特嘅價錢，可以 bid 到我同我哋4位靚女有一個共聚晚飯嘅時間。好。喺邊度食晚飯咧？請問係咪半島酒店啊，或者好 grand 嘅地方？呢個就要保密啊。保密先係啦。咁啊，總之係單對單食啊，定話單對單定群食啊？咁啊，梗係好係困難聽，唉，真係一齊食。一齊食係啦，集食係4個一齊，哎呀，4個一齊，5個喎，你5個僆模喎，5個僆模一齊，即係5個僆模。咁我想問下，得獎者係1個啊，定幾多個咧？今次特別啲8個得獎者，1個咧就係出價最高嘅，8個咧就係出價最多嘅。我以為最低添。唔係，真係慈善㗎嘛，係咪先？明白。係啦，咁啊8月完咗僆模飯局啦，咁9月有啲咩必咧？係啦。9月就係必棟樓啊！樓啊！好貴喎！嚇死你啊！點解可以 bid 棟樓？我哋用1% 嘅價錢，你只要係用1% 價錢可以 bid 到一層市值500萬嘅樓，我係冇呃過你。我聽到嘅時候我都冇可能啩？點可能1% bid 500萬？總之有可能。上呢個網站嗰度睇一睇玩法係點樣，究竟佢點樣可以用你嘅出價最獨特，而且要最高就可以 bid 到呢一個市值500萬嘅。我嚟再重複個。.com 名就係啦 ，UBIB 你 bid 我又 bid 啦 ，U 啦就係嗱你開佢手係啦，係 UBID， 跟住咧就係 IBID， 咁啊可以啦係嘛？咦話好大風喎真係 ，OK 好。係嗱呢啲僆模真係。我未講完添啊，頭先講bid完層樓仲有架車要 bid。咩車嚟㗎？Audi。話 Audi 好貴喎。係啊。想有車有樓先，嗰位男士們，嗰位女士們，係啦，要想有車有樓做業主做車主，仲要可以同我哋嘅咁多位靚女食一餐僆模飯局嘅話咧，咁就要一定要留意我哋 UBIB 啦。咁仲爭寵物喎？寵物？你通常咧都係有樓有車有女人有寵物㗎嘛？呢個都不妨係一個好 sharp 嘅 idea。你唔好拎外邊喎。OK 喎。OK 好啦。究竟我哋今次呢5個僆模，你企過呢度少少。呢5位僆模分別有邊5位咧？阿 Amy 同阿仙樂都而家換緊衫，咁我哋我企過少少應該係一齊啦，一齊認咗先啦。揾同事睇一睇塊板先啦，唔該。咁我見到記者朋友好想應下 Amy 同阿仙樂到，佢嚟緊㗎啦。我哋有請第1位嘅即係希望有人投佢嘅
model 係邊位好咧 ？Saki 啦，我想問問咧，你今次就係參加呢個模範局啦，係咪？你自己介紹下自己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ki 陳瑜。係啦，你等陣先啦，係咁樣嗰啲啊。係。阿 Saki，我知道你喺上一排咧就拍咗，影咗本寫真集㗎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個名唔好講啦 ，OK。有冇暴露啊？少少啦。扮邊個英雄人物啊？Forge Girl 啊，可能大家唔係好清楚。係咩嚟㗎？一套叫《古慧奇俠》入邊嘅一個女。有咩特技㗎佢？有咩特長啊？特長就係徒手打壞人打敵人咯。徒手真係唔使武器就。都冇。OK 好。係啦。咁你估下你可唔可以徒手咧打敗咁多個 level 攞最高嘅票，可以同你食飯咧？打敗啊，都有信心嘅。好，咁你今日咧就都 show off 話俾我哋聽下點解要投你票咧？咁你會表現啲咩出嚟咧？咁啊就淋冰水嘅。淋冰水咧，咁呢個問題係好嘅，不過你望一望我哋嘅主辦機構。Thomas 出咗去啦，係嘛？係咪買嘢啊？買嘢啊！唔好意思，等先啦。Saki 你幫佢幫阿 Kiki 一齊攞。咁阿 Kiki，不如你介紹下點樣玩好唔好啊？哇！第一個情景啊，咁大家記住啦，我哋個原則咧就係要獨特，而且要最高嘅。咁啊，好簡單啊！第一個情景，而家我哋見到咧7蚊、8蚊、9蚊、10蚊都有人哋 bid 咗啦。好唔緊要，咁究竟邊個係贏家咧？記住原則係獨特而且最高。咁現場嘅男士們有冇人答到呢個問題啊？咁啊，你請我出嚟啊！請你上嚟，請你出嚟。我哋準備好獎品未嘅？請問。好，有請。係。請問以下嘅圖表邊位會得罪？得獎咧？究竟邊個咧？係得罪。10蚊係正確㗎。係有答到咩？哇！你做馬做好飛嚟㗎。我頭先講咗好大聲10蚊。好，請俾獎品，唔該。嘅點咧，我都要睇下先。好，已經有一個人咧競投咗10蚊，3個人咧競投咗8蚊，究竟邊個咧？好啦，呢個時候即係請 Amy 出嚟幫我哋揀我哋朋友好嘛？好。你真係香港人？係啊。有證明啊？乜證唔該？講笑啫，講笑。好。請問你望望呢個邊個鏡頭啦 ？OK。咁究竟邊個可以邊到咧？10蚊。10蚊係啱㗎。啱，好嘢，攞獎品，唔該。好啦，咁不如呢個時候我哋又請第二個 model 出嚟獻下技先。冇問題，已經準備好啦，時間關係。OK，第二個不如 Amy 你啦，你出開嚟啦，好唔好？你條嘢咧喺度，撳一撳掣得㗎啦嘛。Amy 你攞支咪先啦，麻煩你 Amy。好。Amy 你會用乜嘢方法吸引我哋去投你票？性感嘅舞步。係，同埋咧？同埋難聽嘅歌曲。你哋唔想聽都要逼你哋聽㗎啦！快啲投我一票啊！想同我食飯嘅話，記住喎！曬曬要曬到節目會夠彎，曬曬要曬到依然高平衡。世界讓膚色都健康的話有嗎？我只需要不怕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就不如。好，我見到好似咧文我知道啊，係啊，我問冰兒童啦已經。OK， 有邊個係想淋冰㗎？大家睇未啊？應該 OK 話。哇！你個鹹濕佬。哇！有請陸師兄，唔係你想人哋淋你定話你淋人先？同埋我想問啦，但係你唔好白淋。我想問問啦，點解你要淋先？你想挑邊幾位朋友嘅機？你唔好挑我啊！咁啊，第一個朋友啊，寶聲，咁然之後我家姐，跟住同埋仲有邊個好咧？算啦，都係淋完先，你清醒啲先。哇！你咁樣淋咁多毒，喂，小姐咁樣淋啊 ！OK， 你真係離曬譜，阿湯，
翻埋第二個。我馬上。嘉柔，你想挑邊3個人嘅機？我當然第一個挑你啦，你玩得咁開心係咪先？你啊，你要同我一齊啦。得，冇問題。第二個我梗係想挑我今日最討厭嘅人咗，今日最討厭嘅就係我細佬，佢激嬲我。喺邊度？我細佬今日冇嚟到，但我翻屋企好唔翻去。第3個。第3個可唔可以都係你咧？你唔好痴心妄想啦，你唔啱我㗎 ，OK， 就簡單啦。因為你挑完之後仲有一個人挑喎要。其實真係好殘忍嘅呢嘢。咁多現場觀眾你哋好，我啲姊妹今日過嚟，我預咗嘥咗30萬套夾，都要嘥咗佢㗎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5個姊妹一齊有盆冰淋佢好唔好？你使唔使吸翻過嚟啊？唔使啊，你真係勇敢啊你 ，OK。好啦，係兩仔，真係陰功。仲有，哇，好狼死啊！真係，因為濕晒。得唔得啊各位？嗱，小老公，你用你嘅方法吸引人嚟投你票，係咪？Julie 揾一個現場觀眾玩下先。又係啦，啲人舉手呢度。好。個答案係9蚊。9蚊係啱嘅，有聽書好嘢。得係嘛？你自己俾佢睇下幾個 pose 啦，係啦。你咁嘅 pose 啊，真係簡單啲咯，真係。有人呢得唔得啊？唔該。你吸引人哋，哇唔識啊，即刻除。好啦，今日大家留意下啦，8月就有Lemon辦過啦，9月咧就名車 R 第1部，10月份500萬市值500萬嘅一棟樓啊，犀利！ OK， 好，祝各位有個愉快嘅晚上，我哋一齊講㗎啦！